歡迎收睇 Kiro 通處玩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身處喺呢個尖沙咀嘅海港城啦。咁大家估下，我哋今日點解會喺海港城咧？俾啲 tips 大家見唔見到我着緊嘅呢個 T-shirt， 仲有呢一個通袋。不得了，冇錯啦！我哋今日咧就係要去呢一個香港首間 Chiikawa 嘅官方 pop-up store。其實我哋而家咧係有啲緊張嘅，因為我哋事前咧係冇喺 KKday 度做預約去攞籌嘅。咁我哋就要即場咧去到現場去攞翻籌，先至知我哋今日去唔去到呢一個 pop-up store 嘅。如果去唔到呢條片，真係正式作廢啦 ending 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事不宜遲，因為時間緊迫，我哋走咗落去攞籌先，轉頭再 update 大家。而家我哋就排緊2點派籌嗰條隊啦，咁佢應該前面有大概30-40人度已經等緊嘅，唔知我哋排唔排到咧？我哋睇睇結果先，好緊張。咁我哋咧而家啱啱就成功咧攞到今日嘅整理券啊！今日43號飛，咁咧3點鐘咧就可以再入翻場啦。咁其實我見咧應該都唔難攞啊嗰個整理券，因為咧其實而家今日已經係冇咗嗰啲爆款咧去到賣噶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行下海港城先啦，跟住去到3點鐘嘅時候就再入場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即日整理券咧，其實係有3個時段去到去派發嘅。另外注目商品咧，咁有分3輪去到去發售，4月9、4月15同埋4月21係最後一輪嘅。3點籌。係，唔該。多謝你。好，我哋而家咧攞個，哎呀，擦咗你個檔單添，可以攞咁耐先。好，而家咧我頭先咧一入嚟已經見到咧係有個首輪嗰個賣嘅嘢，我哋去咗嗰邊先。而家呢隻咧就係首輪咧係限量開賣嘅產品，其實日本應該有㗎啦，不過咧日本就應該賣晒，之前去日本都見唔到，而家揀一隻靚啲嘅先，揀Chiikawa公仔係要揀隻靚啲嘅樣。睇下邊隻小白得意啲肥啲先，呢隻係平衡世界嘅小白啦。跟住咧，而家我哋仲見到有好多啲 tote bag 款喎，呢啲款好似日本都唔覺有喎，有兔啦。Chiikawa啦，有小白啦，仲有啲 T-shirt 款。呢個好可愛啊！呢個我日本見過呢個，因為好多唔同嘅小白啊，仲有呢一個平頭嘅小白啊，好可愛啊！跟住呢個 T-shirt 係應該係拉鏈嗰個款嚟，如果冇錯。哇！我而家深深眼咗呢件啊！第一呢件係綠色啦，跟住咧佢個背面影俾大家睇下先。佢個背面係一齊食嘢啊，跟住兔又喺度掹長啲嘢嚟食，勁可愛咯！睇下個價錢先。個價錢咧就係呢一個3000yen， 5沙10，505蚊。然後佢而家咧就賣呢一個229蚊。咁都對7算，都有啲貴。諗下先，行一輪，理清下個思維先。跟住呢度都有啲唔同嘅細公仔啦，都係賣99蚊。然後冇啊，呢個都係我哋係咪叫小腳嘅公仔？
basic 款咯，應該大家好多都有喎。哇！前一兩年勁興呢啲咧，叫咩袋咧？唔記得咗添，即係好似啲泡泡嗰啲咁嘅袋咧，有似 Cover version 喎。仲有呢啲袋。有監獄系列，不過就得翻呢個單佬。呢個咧係小白成日孭起身嗰個袋啊！我喺日本咧都買咗一個，未孭好似有啲尺度大開，得閒孭俾大家睇。呢個都好得意啊，毛毛嘅呢個質地呢一度本身，不過佢賣就都呢個好似蛇屌油，可以唔使咁急買。唔記得介紹翻，專登我帶埋呢一個可以掛喺度嘅小白，陪我一齊行街街，係咪小白 ？Hello。跟住呢度有啲唔同嘅筆袋啊，有啲手環袋啊，八爪魚系列啊，呢啲水族館系列啊，貼紙啊咁樣都有。跟住呢邊就壽司系列，佢有將唔同嘅系列咧都有分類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揾得清晰啲。好可愛啊！乸孩子要食佢哋啊，超可愛。其實我好中意乸孩子，不過佢好少夜巡。呢個勁好笑，黐仔喺度喊，寫住 Wasabi 注意。我成日覺得咧，呢啲拖鞋咧好 Q 喎，但係咧喺香港長期咁熱嘅環境底下着咧，應該會焗到隻腳好臭，濕晒濕疹都嚟埋，搞唔掂。但係真係好 Q， 195蚊。都略貴咗少少，我自己覺得。但係當你諗下着住小白喺度喺屋企度行嚟行去，就會覺得好開心啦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就已經買完嘢啦。咁咧最後咧我就係買咗呢個袋啦，最抵買呢個袋5蚊，同埋就係買咗個平行世界嘅小白。因為咧，其實我睇翻嗰間嘢咧，佢裏邊嗰啲嘢全部都係日本貨啦，咁好多都係已經見過，亦都冇乜新款咧，同埋冇乜獨家款，咁所以可以留翻下次去到日本嘅時候先至再入手，反正平啲。因為佢個價錢咧，其實係大概對7算，有啲可能再貴啲都會有嘅。咁我自己覺得日本有得退稅，咁然後又平啲，到時有新款，咁不如到時一次過先去再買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身後咧就去到下邊呢一層啦，下邊呢一層咧就係如果你購物滿300蚊嘅話咧，就會有一個繪馬會送翻俾你，咁你就可以箍喺啲樹上面咧就許願啊。咁但係呢個繪馬咧唔係木嚟嘅，佢其實係啲紙張嚟，好似 postcard 咁嘅質地咁解嘅啫。我自己覺得就唔係太值啦，同埋真係買唔落手，真係買唔落手，係啦。咁所以就影下俾大家睇下啦，咁同埋都有少量嘅打卡嘅地方啦。有啲人畫得好可愛啊，好多人畫啲兔兔啊，跟住呢個畫乸孩子啊，呢個畫黐仔啊，好可愛啊！大家啲畫工咁勁嘅，我一定畫唔到。我識得有啲人咧畫所有嘢咧都係得武藏小次郎咁嘅樣嘅，如果畫似卡哇一定畫唔到咁嘅樣，好 Q 啊！好，如果大家都中意我拍呢類型嘅片嘅話咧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